知各位家長有冇試過以下嘅情況呢？同仔女報咗好多興趣班喎，咁佢開頭好有興趣啦，點知好快就話好悶啊，唔想再去啦。又或者咧，我哋係咁催佢，好勞氣嘅，係咁叫佢，佢先會咧好唔情願咁咧去做下功課。我哋咧就好似成日要做到人肉鬧鐘咁，不斷喺後面提醒啊，但係咧子女就好似爭咗個內在引擎，好似唔識得自己撻着咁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會一齊探討究竟點樣可以幫助子女安裝同撻着佢嘅內在引擎，亦都係喺我哋心理學面所講嘅內在動機啦。咁原來咧背後係有一套經科學驗證嘅黃金法則嘅喎。要培育內在動機，我哋首先要了解佢嘅核心基礎。呢個基礎咧就喺心理學上好著名嘅自我決定論啦。咁理論裡面講到咧，人嘅內心深處有3個與生俱來嘅心理需要嘅，就好似一個大廈要一個好穩固嘅地基咁。咁假如我哋滿足咗呢3種需要咧，我哋嘅內在動機咧就會自然有噶啦。咁呢3個需求係乜咧？第一，自主感，即係話覺得自己嘅行為係自己可以揀嘅，可以選擇嘅。2，勝任感，覺得自己有能力完成挑戰，係能夠做到嘅。第3，歸屬感，感覺自己同其他人係有關聯，係能夠被理解、接納同支持嘅。咁接住落嚟，我哋又睇下喺屋企裏面可以點樣為子女提供呢3種核心嘅元素咯。咁第一個關鍵元素係自主權。我哋嘅大腦咧天生好中意做選擇，而唔係命令嘅。腦神經科學研究發現，當我哋能夠有選擇權嘅時候，大腦嘅獎賞中樞咧就會被激活啦，咁從而係提升我哋嘅動力嘅。咁具體可以點樣做呢？關鍵咧就係我哋要提供一個有限度嘅選擇，即係唔係乜嘢都俾我哋子女揀，而係有限度嘅。咁我而家會俾一啲錯誤示範嘅嚇，譬如話你依家同我出嚟練琴，咁樣呢個咧係命令嚟嘅，好容易讓到我哋子女反抗嘅。咁正確嘅做法可以係點呢？例如話，我哋約好咗飯後要練琴，你想食完飯休息15分鐘開始，定係幫手執完飯碗之後開始啊？咁啊2揀1啦。另一個例子就係，假如我哋週末想出去戶外活動喎，咁我哋可以提供選擇啦。你想行山、踩單車定係去公園野餐啊？咁呢啲嘅選擇咧，都係一啲合理嘅範圍內，但亦都能夠讓到我哋子女感受到自主決定嘅權利，從而大大提升佢哋參與活動嘅意願嘅。家長可以咧從小事情開始啦，然之後逐步咧將選擇權咧交俾子女嘅。